收获你级，欢迎收睇居紧三十，在正是胡慧聪。今天正是4月20日，亦即系紧急状态令之下嘅第26天啦。今日我哋会入去呢度里面见识一个英雄地，皆因里面有好多英雄啊！入去睇睇英雄地。入到嚟呢个商场咧，我哋居高临下望到下边呢个英雄地，有好多英雄坐咗喺度。英雄，阿胡生，你讲紧啲咩？系啊，英雄地啊，跟住慢慢解释俾大家听啦。各位观众，英雄就在哪里？听过睇睇，吓呢啲唔系 Food Panda 啊、Gap 啊同埋 Line Man 嗰啲外卖嘅朋友，点解会系英雄嘅？你有所不知啊！今时今日泰国人好中意佢哋，因为有咗佢哋，泰国人就唔会饿得死，全赖有佢哋啊！就可以在马路上奔驰，尽快将热辣辣的食物送到大家屋企，所以他们就已经成为泰国人的英雄了。冇咗佢哋都好大镬，包括我在内，冇咗佢哋我都唔知食乜好啊。所以泰国人就将一些荷里活明星和泰国明星的样子 key 咗落去啦，佢哋就成为英雄啦。但是究竟是英雄做时势定时势做英雄呢？我觉得是时势做英雄咯。你睇下啲食物，哇，买一送一，仲有。你看这些便宜到 15% discount， 每客50匹，每客60匹，见到想吃多些，吃多些的话就自然要英雄出售啦。没想过行超级市场好地，你会买一部车回去，没错，是买车，慧聪第一次在泰国买车，什么车就是这个了。迷你手推车原价1299，而家大减价，大减价8380匹，咁梗系买啦，买车啊喂！因乜解救可以咁平呢？无他嘅，呢、這个时势要钱唔要货，所以车都可以咁平咯。不过系手推车咁解啫。波车嚟啦，有车到点啊？大家好嘛，胡慧猫、胡白猫，系咪好中意呢部车咧？梗系名牌啊嘛，吓咁都算名牌 ，Top Supermarket 唔系名牌系咩啊？各位朋友，又系家境清贫嘅时间啦，所以家境清贫就系家中拍外景，仲要系高清视频咁解。今日揾嚟特别嘉宾胡白猫同埋胡慧猫啊，喂，胡慧猫上嚟啊！同大家打下招呼啊！有唔少嘅網民就話：喂，即係等你兩隻貓出下鏡啦咁。但係你知咧，一個動物一個小朋友咧，成日好難控制。好似而家咁坐喺度，喂，上下嚟啦，唔該，乖啦，俾下面啦，影緊嘅。喵喵，阿胡慧貓真係唔睬我喎。咁講翻少少胡慧貓嘅身世啦。胡慧貓係一隻英國短毛貓，佢係仔定女咧？是一個閹貓咯，係啦，應該係仔，但係就已經閹咗嘅啦。咁都有點兒可惜嘅，咁因為夾硬要佢同個女貓一齊相處，但係可遠觀而不可思換言 ，for your eyes only， 咁又唔掂得佢，咁即係都等佢難受。咁可能都係因為咁啦，咁所以品性又較為善良啦嚇，係咪啊？兩隻貓之中咧，阿胡慧貓咧就冇甩毛甩得咁緊要，咁所以咧即係有時都可以上我張牀玩，但係呢只胡白貓咧，哇甩毛甩到啊，真係很驚啊！但係咧佢都有可愛嘅一面嘅，佢細個嗰陣咧都識得同我 cast relax， 即係同我按摩咁，但係大咗之後咧就已經唔啦，唔再同我按摩啦。唉，阿胡慧貓亦都唔識按摩喎。唯有我同佢哋按摩啦，嚇，幫佢哋按翻轉頭啦。咁每日有時喺屋企幫佢鏟完屎啊、清潔完之後啊，咁樣都會間歇地就上我張床。咁上張床嗰陣就都表現都好純良同好乖嘅。其實做人也好，做貓也好，有時一見到食物咧就會發癲，佢哋都唔例外。既然阿胡慧貓認得兩影走出去嘅話，咁唯有出殺手鐧。各位觀眾，噔噔噔噔，零食啊，係咪好想食咧？噔噔噔噔，嗱，胡慧貓，你睇下，哇哦，即刻跳上嚟啦，係咪？嗱，俾你食下呢一個，剛才買翻嚟嘅，應該你會中意啊嚇。嗯，喂，攞只手仔嚟添，
哎呀，得得得，阿胡白猫我都会为你嘅，放心啊。嗱，睇多两睇，哎呀，胡生，你喂猫同玩猫同呢个疫情有乜关系咧？我哋系想呢、這个睇呢、這个个紧急状态令之下嘅情况，市面情况喎。咁但系呢个唔系你市面情况嚟噶喎，咁样嘅，即系查实咧，今时今日咧，喺呢个紧急状态令之下咧，咁大家记唔记得有好多嘅猫咖啡啊？泰国有好多猫咖啡噶嘛？呢啲猫咖啡究竟喺紧急状态令之下怎算咧？咁样啲猫系咪饿死晒咧？咁我之前咧曾经打电话去做过访问嘅，访问过一啲嘅店长咧，佢话唔使担心，唔使担心，啲猫咖啡啲猫咧仲安好，仲健在啊，因为咧佢有专人咧去喂猫，虽然咧呢个期间啲猫唔可以出嚟接触人类，又或者俾人类接触，但系唔紧要，佢哋有专人去服侍，正所谓猫经训练咧，嗰啲猫亦都会生活得开开心心、肥肥白白，系唔需要担心，唔会话有啲猫因为没有工作人员照顾而饿死个猫店系没有嘅吓，啊咁都好啲。查实咧，新闻讲咧就话泰国有好多嘅佛寺咧，里边咧都有多流浪猫同流浪狗。喺呢个期间死啦，人都冇得食，咁啲猫怎样咧？啲流浪狗怎样咧？都唔使担心，泰国人咧都有善，唔使担心，泰国人咧系善良嘅，又系事咧，佢哋都好中意猫猫狗狗，所以尽管啊喺呢个期间有一啲嘅佛寺里边好多猫猫狗狗，未必有好多嘅善心人去照顾去。喂佢哋，但系總有人，尤其是佛寺裏邊啲和尚啊、大師啊，咁佢哋都會咧牽起呢個使命啊，去幫手喂貓啊、喂狗，咁所以大家唔需要太過擔心啊，應該食物都仲足夠嘅。好啦，你哋又食到飽啦，咁我都要食下嘢嘅，今餐食咩好呢？不如就食阿婆的菜啦。话说喺唐罗区有一间店铺，个名叫阿婆的菜，主要佢里面食物嘅 recipe 咧就系嚟自店主阿婆嘅，于是咧就可以叫做少少私房菜咁解啦。今时今日喺度买外卖，竟然系有个咁嘅袋，究竟咩袋咧？嗱，呢个袋原来咧就系以前泰国嗰啲老婆婆着嘅背心啦，佢将呢啲背心变成袋，跟住我嚟装外卖，系咪好有意思呢？兼且原来呢啲袋咧，更加系由一啲老人家团体制造出嚟嘅，咁样大家叫外卖，无形中得到一个袋，亦即系帮助到啲老人家。今晚食啲乜呢？有羊蟹盖啦，又有我鍾意嘅生菜啦，最紧要仲有呢个沙律喎。之后仲可以将个袋循环再用，系咪好有意思呢？嗱，更有意思呢就今天嘅新数字啦。身受感染嘅只系得27人咋，而喺医院出院康复嘅有71人。更加好消息咧，系今天没有人因病而离世，真系好消息啊！希望呢消息继续好落去。